呢度係勁多呢啲 graffiti 嗰條街係好靚啊，全部都呢一個區好似都係呢啲咁樣嘅 graffiti。哦，係喎，好靚喎！全部都影晒，全部都會整一幅咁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哇！佢哋係要特登畫嘅呢啲係當係佢哋嘅嗰幅牆咯。我哋而家嚟到美國嘅 Trader Joe's， 呢度係一間超市嚟嘅。你嚟嘅原因係咩啊？我嚟嘅原因為咗佢個環保袋，一陣睇下先。睇下有啲菜㗎。哇！啲菜又平啊呢度。佢哋呢度啲沙律菜好正咯，係已經處理好嘅菜。呢啲麵包好似都好正咁，蒜蓉芝士包。哇！好多芝士咯。我終於見到我想要買嗰個環保袋咯。呢度就係呢個環保袋，幫我攞3個先，可以俾人咯。睇下佢環保袋咧，真係都幾好睇咯，係嘛 ？Nice， 4蚊一個。我想講，我見到有人咧係有細個 size， 即係好似裝飯盒咁咯。不過好似冇而家。之後想講呢個咧。呢個係好多人都推介嘅，呢個 hand cream。Ultra 㗎。呢個 hand cream 佢85g， 呢個可以做手信咯，呢個。4支啦。呢個 hair oil 都好似好靚，5個9，即係6蚊。搽面都有咯，咁樣一支嘅。啊，呢個都係正嘅呢個。玫瑰水係咪香香嗰啲？玫瑰嘅嗰啲保濕噴霧咯。頭先咧，我喺度睇緊咧，佢自己牌子嚟嘅，你睇。呢個都係啊，係啊，嗱 ，Coconut Water 都係自己牌子嚟嘅，即係其實係咪類似可能 Best Choice 咁樣香港咁啊？嗱，佢呢啲都係自己牌子嚟嘅。呢個勁靚咯，呢個9904。Costco。大家佢芝士全部都係自己出，自己品牌。所有。不過咧，我想講佢 packing 係靚嘅咯，即係切好晒芝士。但係我頭先買嘅呢個咧係，因為我哋成日朝頭早太遠啦，未必可以出到去，咁我就佢呢啲已經整好晒嘅 homemade salad、chicken salad 咧，咁佢運晒，咁我哋就整落嗰個 sandwich 度，加埋三文魚，咁就可以唔使出去食。喂，呢個應該正喎，呢個 popcorn 應該正喎。啊 sea salt 加，哇呢個都正喎，屌！喂呢個都正喎，呢個，哇呢個啱你喎，呢個。呢個喂呢個搞一搞嘅喎，呢個好嘛？搞唔搞啊？搞唔搞？嗱，我哋2揀1搞一搞啊！我會想要呢個多啲咯。呢個喂下邊仲有喎，屌仆街啊！今次大撚cheese and pepper 喂點啊？我覺得呢個正，呢個 sour cream。呢個 popcorn 都唔差喎，應該。可以睇下呢度嘅物價，我哋啱買嗰啲嘢。Thank you。哇 ，thank you。哇！佢問我哋係咪第一次嚟 Trader Joe's， 之後佢送咗個環保袋俾我哋咯。哇，好靚啊 ！OK。住喺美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嚟呢個超市。呢個超市。咁呢個環保袋幾層啊？呢個2層，咁呢個可以擠。都係20幾蚊港幣啫。同埋個好厚。Trader Joe's。唉，我本身攞住嗰個好似成個阿叔落去買餸咁，而家呢個型好多係嘛？即係起碼即刻變咗潮人啦，睇下係嘛？嗰個好似落去街市買餸咁啊！就係咁大風啊！呢度就唔會。我哋嗌咗個 burger 先。正常 burger。都係俾我。不過佢塊肉咧係好明顯係即刻整嗰啲嚟咯。即係我啱啱買咗一杯呢個，
羽衣甘藍嘅 smoothie，佢入邊有呢啲嘢。呢杯嘢成為8個幾，67蚊咯，啱啱呢杯嘢喺呢間嘢度買嘢。之後佢個薯條咧炸得勁好食咯，佢唔係佢滲咗啲粉喺上面，呢個薯條好好食炸得。講咩？哇！係一個莊園嚟喎，佢。我哋啱啱喺 Chrome Park 買完嘢之後咧，佢俾咗個咖啡我哋。我想佢呢個咖啡勁好飲咯，佢係即係平時我唔飲 espresso 啦，但係咧佢呢個係勁好飲咯，唔知佢做啲咩。之後同埋佢俾咗個朱古力我哋，睇下幾靚。唔錯唔錯。冇票。即係佢呢度咧，出邊有個花園仔，勁 chill。同埋佢呢度咧係有幾隻貓，幾隻黑貓仲得意。啱買咗一個戒指，誒隻貓貓喺嗰度，好肥喎佢哋。呢一間 Chrome Park 係需要預約先至可以入到嚟嘅咯，大家可以喺佢哋嘅網站嗰度預約啦。呢個唔係 Ultra。而家係黃昏時間，而家幾點啊？而家7點，即係8點。睇下先，好多人咯！我而家咁樣睇，之後係咁聽到嘣嘣聲。呢度係7點都仲係天勁光，睇下嗰邊。如果冇呢一棟樓遮住嘅話咧，應該個視野會更加好。我哋嗌嘅呢個係咩啊 Domino's。Yeah， 呢個 pizza。Domino's。哦，呢個係嗰個 Buffalo 嘅雞翼。跟住佢呢個係出嚟最愛嘅 mac and cheese。睇下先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有呢個芝士可以加埋。哇哦 ！OK 喎都。愛佢。可以齋喺度講講。使唔使啊？我哋可以擺入呢個焗爐嗰度再焗多陣。呢個兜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啊。跟住仲有啲啤酒要飲埋。試下呢個先。好味，好味血啊！我哋嗰日咧喺超市啊，我哋買咗個丁丁嘅 mac and cheese，超好食。同步中而家。之後今日勁好天咯，今日係勁藍天白雲咯，但係尋日係暴雨，行雷閃電。
我哋而家要 check out 咯，拜拜。我哋嗰日喺邁阿密嘅空克買咗呢個戒指啦，我哋一齊開。單啦。誒，有火柴，就係呢一個。本人嘅咩？我覺得啦，香港應該噔噔噔咁樣嘅人。噔，誒，噔噔，就呢一隻啦。佢係呢個十字架嘅戒指，滿十字架嘅右版戒指，成隻都係圍住。仲要係女裝喎。大中指啦。呢啲喺香港就比較難買。佢有第一隻嘅銀嘅戒指咯，佢係。幾靚啊！我都覺得 OK，因為我中意幼嗰啲咯，其實我係中意。我睇下我呢個幾粗，我呢個幾幼。我個粗係完全唔會襯咯。而家戴住佢先得咯。而家過咗嚟呢個叫咩 Critical 咩 Center？呢個位係必影嘅，呢個位，個個都會嚟呢個位影。呢度外國嘅美國嘅 Bath and Body Works 係有呢啲咁樣嘅洗衫珠賣。呢個洗衫液係咩？呢個洗衫液，呢個洗衫珠。哦，我覺得洗衫液啦、洗衫珠都有，幾正，好香咯，同埋。呢個嗱，for laundry 啊嘛。我啱啱試咗呢一個顏色，好靚咯！原來佢搽喺個嘴度，即係佢個顏色咧都幾恐怖嘅，其實係咁樣嘅色，但係搽咗上嘴之後係都幾自然。我哋啱啱嗌咗呢個阿沙伊煲，好健康嘅感覺啊！有香蕉、士多啤梨，一堆嘅呢個 granola， 之後有藍莓，試下先，我試下先。佢入邊係咁樣嘅，非常健康嘅乳酪味道。但係咧，你有冇食到有啲好似 protein 蛋白粉嗰啲味啊？一定有啦。你嗰個叫咩名 Blue Magic Protein。呢兜嘢係16蚊，即係差唔多103蚊港幣咯。咁咪入邊係咁樣，藍色嘅，啲小飯冰 smoothie 咁樣咯。佢入邊就係咁樣藍色㗎啦。我哋而家搭緊邁阿密嘅地鐵。好得意咯！佢係超細架，一卡車啦佢係。空軌嚟嘅佢。哦 ，Ultra， 拜拜。拆一拆。我而家要拆嘢啦，全部。呢個拆幾日犀利。原來咧，馬尼嘅地鐵係唔需要俾錢㗎咯。佢就係咁樣得一卡車咯。好奇怪，唔使入飛嘅。係咯。呢個邁阿密咧，呢個雪糕超好食 ，coconut 呢個。我嗰日買咗一條嚟食，之後我覺得超好食咯。我攞多一個先。佢就係咁樣嘅，佢係咧充滿椰，即係椰青入邊嗰啲咧，嗰啲白色，即係食得嗰啲白色果肉咧，佢就係入邊有嗰啲果肉咯。不過佢係都唔平，都要2蚊一個，但係佢係咁細個咯。睇下呢個嘢連埋稅要2蚊1毫3。其實佢仲有其他味㗎，有呢個 strawberry 啦、mango， 不過唔知係咩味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椰子係真係幾好食嘅呢個。佢呢個係就咁樣，佢呢個有塊膠板。佢係勁濃郁嘅椰子味。好似有椰子絲喎，嗰次食過。係啊。不過睇唔到，但係真係好濃郁嘅椰子味，就係咁樣。
哋喺邁阿密嘅最後一餐，哇！即係呢個芝士 bacon 嘅薯條，之後仲有一個呢個熱狗，我試下呢個先。斟咩啊？冇所謂，你中意啊？哇，超大條！佢雖然咧睇落好似好正，但係其實佢食落好似冇乜味咁咯。之後仲有呢個熱狗，包係包，腸係腸，啲 sauce 係 sauce。算啦，我哋而家呢個價錢冇要求咁多嘢。我哋喺邁阿密係冇食過一餐正常好味。令到我哋好驚豔嘅東西咯，係咪？即係同埋超級奇怪咯，呢度啲酒店咧係冇寄存行李嘅服務咯，即係你係要特登喺其他地方網上面揾寄存行李之後咧，佢會有啲鋪頭，即係好似賣電話嘅鋪頭，之後咧你要俾錢佢去寄存行李咯，好奇怪，唔知點解喎。但係即係酒店都已經咁貴啦，都冇呢個服務咯。